喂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做隨口噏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咧係5月8號，咁我係想噏啲咩嘢咧？5月8號30年前就係鄧麗君小姐佢喺泰國清邁嗰度逝世嘅一個日子，所以今日咧我就想講一講佢其實我喺1980幾年，應該係87或者88年啊。我喺嗰陣，我喺新加坡樟宜機場嗰度好年輕咁做喺銀行度做嘅。咁我做咩咧？就係做啲換錢，嗰啲 counter 嗰度做換錢嘅。咁一晚咧，鄧麗君小姐就啱啱落機我仲記得佢嗰架機咧係喺倫敦飛過嚟嘅，喺英國倫敦飛過嚟。咁行埋嚟，佢就想換錢。嗰陣咧，當時係咩情形咧？佢係素顏嘅，素顏嘅，紮住條頭髮。咁佢當時着嗰件衫咧，就同我着而家類似呢件黑色背心一樣啦，就着條牛仔褲。但係咧，佢好有氣質㗎，鄧麗君小姐。佢雖然素顏，但係好靚。咁佢咧就啱啱，哇！鄧麗君小姐行到埋嚟喎，嗱聲嗰陣，當時咧我學緊日文。啱啱我嗰本日文書就喺我手上，我就快啲懟俾佢簽名啦。叫鄧麗君小姐幫我簽名啦。咁佢一睇到佢就話：你學緊日文啊？咁我話係啊。咁佢就努力嚇。咁佢就幫我簽咗個名喺本書嗰度。咁就仲寫咗幾個日文，係 Risa 呢幾個日文字喺入邊添。呢本書我仲收住嘅。咁正話就想揾一揾嚟，即係話。俾你哋睇下啦，但係我揾唔到。如果揾到咧，有埋日子嘅添。咁今日咧，我就真係好想分享下我同鄧麗君小姐個一面之緣啦。都真係話都好耐啦，30幾年前啦。係啦。咁鄧麗君小姐真係，難得真係同佢有一面之緣，好開心嘅。咁又要講咯喎，佢啱啱出道嗰陣，我好細個細路女嚟嘅，真係。咁就我仲記得有收埋，但係而家冇啦。收埋佢啱啱出道嗰啲相嘅嗰陣，佢都係好細路，即係咁就係咯。我仲有依稀有印象，即係話佢嗰啲相當然當時係黑白㗎咯。咁今日隨口噏就噏到呢度啦。暫時係咁先。下次再噏個，仲咳啊。OK，係咁先，拜拜。